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den 啊。今次咧嚟到龍崗九如山呢邊啊。咁今日咧就係幫業主放一套房完嘅。咁咧呢度咧就係九如山嘅門口啦。咁門口就係巴士站，可以翻廣州嘅口岸同埋深圳都有直通巴士嘅。咁隔離咧就係商圈同埋1+1銀行等等，全部生活配套咧都喺呢度附近嘅，全部行路可以噶啦。咁業主咧放出嚟嘅價錢咧亦都係非常之吸引喎。好啦，我哋去睇一睇。咁而家之但我咧就嚟到業主嘅屋企啦。咁呢套房咧係89平方，3房2廳2衛，而且係南向同埋望花園添嘅。咁業主咧佢依家就唔住啦，同屋企人咧搬去其他地方住。咁咧呢套房咧所有嘅家私電器咧全部都係贈送嘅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再同大家講一句，咁呢套房咧當時咧業主係高價賣嘅，咁而家咧係屬於急售，咁咧總價先至係55萬。咁如果各位街坊對呢套房有興趣嘅話，咁就喺視頻後方掃2維碼加我微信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